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erry 啊。咁今次咧，我哋就講講咧，究竟喺 Amazon 裏邊咧，我哋點樣去計究竟嗰個產品咧，嗰個嘅利潤係乜嘢？因為咧，好老實講，產品有咁多啦，咁多嘅產品，有咁多為客人解決痛點，亦都見到好多產品都好靚啦，個銷售亦都好多喎。你睇下400加、100加、50加，呢個4K 啊，呢啲300啊。咁你睇下呢啲6000啊，係啦，即係個銷量咁大喎，咁你諗下啦，究竟究竟佢哋有冇錢賺嘅咧？會唔會賣400個其實都係蝕錢嘅咧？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要計一計究竟佢個 profit margin 咧究竟有幾多真實嘅 profit margin 係啦，即係難聽啲講句啦，佢真係有錢賺嘅，我先至會有動力咧去研究呢個產品咧，究竟係唔係真係有利可圖？究竟有冇發展嘅潛力？即係我都會咁諗啦。我見到你冇錢賺嘅，我都又或者賺得太少嘅，我都唔想研究啦，係啦，即係好正常，非常之正常。咁我哋今日就講一講，咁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你可以去即係計到人哋嘅價錢呢？咁我建議咧，你都可以裝一啲免費嘅 app 嘅。咁例如好似呢處咁樣啦，呢個係鋪版係要錢嘅。咁我會建議你哋咧，就係你都照裝。咁因為點解咧？佢呢個鋪版我記得佢咧係有唔知有幾多次可以用嘅，唔知10次定30次可以用嘅。係啦，咁所以就照裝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想要俾錢喎，佢10次、20次、30次，我覺得即係我真係唔好記得佢幾多次，因為我用咗好多年。係啦，咁如果我想要真正完全免費嘅咧，你就可以用佢嘅計數機啦。係啦，你只要打 AM2set，佢呢個計數機就出咗嚟啦。係啦，咁佢個計數機就會出咗嚟，咁你咧就可以裝呢一個係啦，免費嘅。咁另外仲有乜嘢可以裝咧？1688。咁你打1688咧，咁呢個意圖手圖咧都係免費嘅，咁你就可以用個產品相咧就可以1688度揾噶啦。咁我首先咧我就會示範嗰個嘅付費版先啦，係啦，打個譬如啦，我入咗嚟呢一度啦，咁付費版咧係啦，用晒佢啲付費先啦吓，我哋咁撳咗去呢個掣，咁佢就已經咧成個產品列表咧就撈晒出嚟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咧佢嘅賣價係幾多啦，跟住個 FBA fee 係幾多啦， profit margin 係有幾多都講埋俾你聽喎。咁但係佢呢個 profit margin 係估嘅啫，佢冇可能知道晒所有人哋嘅產品噶嘛。咁所以咧佢係點樣估咧？佢係 based on 咧你嗰個產品嘅售價咧係嘅幾多，即係佢個成本係即係個產品售價嘅幾多分之幾。如果係 Helium 10咧，通常佢係5倍嘅。係啦，咁但係呢一個 AM2set 呢一個咧，我唔知佢係 based on 嗰條公式係咩咧。總之 Helium 10大約係5倍啦，係啦，即係個 cost 5倍咧就係佢嘅售價，咁所以佢售價除5咧就大約係佢 cost，佢咁結估算。咁 AM2set 係點計咧，我就唔知。但係咧，我哋咧就可以去推，即係我都唔會要去睇啲你估嘅嘢啦，我係要真實睇翻你嘅成本係幾多先至穩陣噶嘛。咁打個譬如啦，例如我揀啦。呢個產品啦，佢自稱有成72% 嘅 profit margin 啦，咁我哋睇下咯。呢一個產品係啦，咁呢個產品係咪真係有咁好咧？咁我哋睇下佢嘅睇下啦 ，copy 佢 ASIN 啦，係啦，咁跟住之後我哋睇下咯。呢個款係邊個款啊？就係呢一個款啦。佢賣59蚊，買咗400個喎，係啦。咁佢買咗成400個，咁我哋計一計究竟究竟佢喺阿里巴巴國際站揾唔揾到？咁我撳咯喎，咁佢已經即刻揾到啦。佢原來呢件產品咧，大約7個9毫3至11蚊。咁樣咧，我當佢啦吓，我當佢係9蚊。佢8個7毫6嘛，我當佢9蚊。咁如果我當佢9蚊嘅話咧，我撳佢嘅計數機出嚟啦，係啦，佢嘅產品成本係9蚊。咁如果而家由中國運去美國，萬選嘅運費係大約10蚊至14蚊，因為萬選咧都有好多隻嘅。咁而呢一隻嘢咧，佢嘅重量係1kg 係780蚊，我就當佢係14蚊人民幣1kg。咁佢而家係780蚊啊嘛，咁咪即係大約2蚊美金嘅運費咯，係咪？
咁如果咁講嘅話咧，即係話呢件產品咧，若果喺冇任何 return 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嘅 profit margin 咧有成53%，係啊，咁啊有成50，即係有一半嘅利潤嘅個價格即係個利潤空間係非常之大，係啦，咁所以咧呢一件產品咧係非常之有利可圖，你見到個 ROI 咧成300嘅，係啊，即係差唔多係你攞10蚊出嚟，差唔多佢就可以有成係啦30蚊咁俾翻你咯，係啦。咁你呢度都睇翻佢嗰個ROI 嘅計算公式啦。咁但係其實就算我唔睇，我見到佢個 profit margin 都有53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產品就已經可以研究。咁但係要記住喎，呢個係叫做呢一個產品喎。我哋研究嘅時候唔係研究呢一個產品，係研究呢一個 catalog。我會係咁樣去睇呢一件事，因為點解佢嗰個操實，即係嗰個做運營嗰個人做得叻，但係其他人做得叻唔叻呢？你又做得叻唔叻呢？你可能係做唔到噶嘛，係咪先？可能你隻產品係咩產品啊？可能係呢一種呢，客賣29蚊呢，係咪？又或者可能係喂29蚊，佢賣6000個都好啊，係咪先？係咯，佢呢個59賣400嚇，但係呢個29賣6000喎，咁即係你揀啦嚇，你想做邊一樣？咁但係如果好似呢個咁樣咧，39蚊賣100咧，係啦，咁其實佢呢個新仔嚟嘅喎，係啦，咁可能呢一個嘅 profit margin 又唔係好高，銷量又唔係好高，咁其實佢唔可以話佢冇錢賺嘅，賺得少咯，係啦嚇，咁即係究竟你會係一個乜嘢嘅運營？係啦，你大約企咗喺一個咩位，同埋你嘅情況係點樣呢？嚇，咁我哋都想了解下，好似例如呢個咁樣，好啦，佢賣39蚊，賣得100隻嘅，咁佢嘅情況又點呢？我哋又可以去睇下啦。39蚊，佢賣得100隻。39蚊賣100隻，嗱，我一下子揾唔到佢，我當呢一隻先啦。又或者我喺出翻出邊啦，我出翻出邊，我呢度去睇佢啊嚇。咁我用嗰個免費嘅計數機啊，我用呢個免費嘅計數機，呢個計數機免費嘅39蚊啊嘛，100隻啊嘛。咁我首先就去呢一個阿里巴巴度揾一揾究竟有冇呢個產品啊？揾到，睇下揾唔揾到啊？哦，揾唔到喎。我當佢可能係背囊嘅，我當佢可能係呢兩隻咁樣啦嚇，或者可能都係呢啲咁嘅款啦，都要8蚊9蚊美金嘅，係啦，8蚊9蚊美金。咁你其實佢8蚊9蚊美金賣30幾，我已經覺得即係唔係咁靚仔咯，係啦。咁好啦，撳翻入去先，係啦。咁我當佢係9蚊啦，係啦。咁佢船嘅 cost 嘅話，咁好似頭先咁，我當佢都係2蚊啦。咁佢呢個仲要重啲添喎，你見到啊，800幾 gram，我當佢都係慢轉走2蚊。咁你就已經見到啦，佢 profit margin 都有38喎。話我覺得唔靚仔，但係都有38。咁其實都唔差嘅，係啦。咁即係我當然會覺得做個功能好啲嘅。係啦，咁就可以賣貴啲就最好啦，係啦。咁你諗下啦，咁你profit margin 有38，每一個我賺15蚊嘅，咁你計下咯。咁佢賣咗100隻啊嘛，咁佢即係大約有1500幾度啦，係咪？咁唔知佢有幾多嘅退款，係啦。咁因為其實啲人買完唔中意退貨咧，就唔出奇嘅。咁我當佢可能都有6至10% 啦，咁佢就算38% 減咗出嚟。6至10%，咁勉勉強強都有30% 嘅 profit margin。咁所以其實呢個 catalog 咧，我發覺即係到而家，雖然佢競爭有成19個，即係上一次我哋講咗啦，有成19個新嘅 seller 湧咗入去啦。咁但係呢個 catalog 咧，都仲係一個 profit margin 比較好嘅 catalog 嚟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就會去咁樣去研究呢一樣嘢啦。究竟個 catalog 係咪真係成個 catalog 都好做呢？我就唔會係單單去睇一件產品，我會睇一個 catalog 嘅，即係起碼我會覺得成個 catalog 都係個 profit margin 有翻咁上下，唔會話咧有人咧做到冧晒價慘樣啊咁樣咯嚇。咁好似例如呢一個款咁樣啦，我打個譬如啊嚇，
咁如果呢一個款，咁喺呢一個嘅阿里巴巴，究竟揾唔揾到呢一個款呢？撳下咯喎，係啦。咁如果要揾翻呢個款一模一樣嘅呢，咁呢度最平呢，佢都要講緊係18.59，咁我當佢19蚊啦，係啦。咁其實你都要撳入去睇下點解會30幾，哦，哇，做好多先可以做到呢個價。但係其實我想話呢，你可以去1688揾嘅呢啲，咁你去1688揾都得㗎喎。咁我點樣去1688揾呢？咁頭先我咪整咗個手圖嘅，係咪？咁啊撳呢個掣，我加咗個 plugin 㗎嘛，1688 plugin，係啦。咁我哋就揾到呢，佢呢一個係啦，冰包佢賣89蚊，但係我想話呢，你係應該要聯絡下個賣89蚊，但係其實你都要入去佢個官網嗰度睇睇，因為我記得呢，佢呢個內籠呢係同個廠呢公佈出嚟嘅內籠呢係同佢呢一個嘅內籠係有啲唔同嘅，佢係抄咗佢款，但係其實佢咁樣做得出嚟呢，你就要聯絡間廠問下佢有冇呢一個嘅內籠，係啦，即係佢嘅內籠，因為佢原生個內籠呢係點樣呢？佢係見到啊，佢係密封膠㗎，好厚㗎呢一種，係啦，佢直頭係講到明咧，係可以凍2日嘅，係啦，所以人哋先至可以賣到144蚊啊嘛。咁但係咧1688嗰個款咧就唔係嘅，就係普通嘅牛津嗰種款嚟嘅。咁所以你要問一問個廠究竟有冇呢一個款，同埋個成本係幾多啦，你先可以計到，係啦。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去1688嗰處，即係除咗問間廠之外啦，亦都可以阿里巴巴度咧睇下會唔會你可以同個阿里巴巴嗰個人咧溝通得到，去擠壓一下嗰個成本啦，係啦。咁但係點樣都好啦，我哋都係以一個 catalog 去睇，究竟成個 catalog 有冇得做，個競爭度大唔大？咁但係今次我哋呢一個嘅頻道呢一集呢，我哋就最主要就係計佢點樣去計嗰個產品成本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呢，各位呢，想做 Amazon 嘅朋友呢，咁你就先可以呢裝咗呢啲嘅免費軟件啦，係啦。咁呢個即係呢幾個月免費軟件呢，我都寫咗喺樓下噶啦。咁有付費版限用次數嘅，亦都有免費嘅計數機啦，係可以任用嘅，係啦。咁你可以計一計。覺得係咪真係覺得原來個利潤都有咁好嘅喎？咁就值唔值得你去花時間去做 Amazon 呢一個嘅出口啦？因為始終而家香港嗰個情況就比較即係好多公司都執笠啊、結業啊咁樣啦。咁但係有時間有資本嘅人都仲係有好多嘅。咁如果你話想發展海外市場嘅話呢，計成本呢樣嘢就一定走唔甩㗎啦。咁啊變咗而家我哋可以用呢啲第三方嘅軟件啦，就好容易咁去計到人哋嘅產品成本係幾多，係啦。咁其實好似呢啲咁樣呢，都係佢咁樣賣39蚊呢。其實佢成本係，我話俾你聽咧，喺1688呢個呢，我記得佢產品成本係30幾蚊人民幣到嘅啫，係啦。咁呢一個呢，都係講緊呢，即係貴少少嘅啫，唔係好多。咁但係佢賣50幾，係咯。咁所以其實呢，唔係話冇得做嘅，係有得做，但係就要嘥啲時間同心機去揾你嘅 winning product 啦，係啦。咁你先至可以得到成功咯。咁既然係即係原來係有一個嘅成功嘅方程式，而大家又想去學嘅話呢，咁歡迎呢，你哋亦都可以撳下低嘅連結啦，係啦，咁就可以參加我哋嘅1對1啦，咁1對1嘅meeting啦，咁我哋就可以傾翻你而家嘅情況，咁啊睇下呢有咩方法呢可以幫到大家嘅。好啦，今次嘅分享呢就分享到呢度，咁希望可以大家呢都可以揾到你嘅 winning product 啦。好啦，拜拜。